事嚟嘅，係啊。係啊，監製人喂，平時做嘢仲對佢得唔夠耐，仲要去旅遊都對住佢啊。唔係我對佢唔住啊，因為我哋通常一做碟咧就即係冇咗天黑同埋日頭嘅，咁啊好辛苦啊佢做，即係佢會每次都係，如果佢灰色咧塊面嗰排就係同我做緊嘢啦。明白。係啊，咁所以佢好辛苦做呢隻碟做得。啊，所以要感激佢。要送俾佢。啊，但係你哋會一齊去到時候會可能掛住一齊寫歌啊，跟住 keep 住做嘢嘅喎，可能。咁咪好咯，咁咪可以做啲新嘢咯。係嘅，即係做多啲新嘅歌，好嘅歌咧，當然啦就係所有樂迷嘅祝福嚟嘅。不如咁啊，嗱呢個時候咧，亦都請你咧唱出咧你今年其中一首嘅入圍作品《月亮上》好嘛？好，之後請。